一般人認為咧 Leica 嘅相機咧只有 Leica 嘅 M 機嘅啫，咁到底我又點睇呢件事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&K Camera 的 Frankie。 今次跟大家講一講這個 M 機是否唯一的一個最正宗的 Leica 相機呢？在1914年 Leica 就誕生了第一部相機，那一部就叫做 UR。 那部相機其實也都講不上跟 M 有什麼關係，除了樣子有些相似之外，其實很多東西都是非常簡陋的。簡單來說，那些每一個步驟都要做對的，如果做錯少少咧，其實基本上嗰張相咧就成唔到形。當中咧經過好多嘅研究啦、改良啦、變化啦，咁啊由當初可能一個機掕一支鏡頭係唔可以拆嘅，到之後啦可以換鏡啦，但係個鏡頭咧係指定只可以俾個嗰部相機嘅啫。之後咧就仲有咧係可以自由更換嘅鏡頭啦，咁當初咧都仲係一啲螺絲掹嘅相機同埋鏡頭嘅，咁啊直至到1954年啦，正式嘅 M 先至出現啦，咁嗰部 M 咧就叫做 M3 啦，到今日為止咧已經有大大話話有70年嘅歷史啦。其實咧 M 機嘅主要設計咧都係冇改變到嘅，只不過由當初嘅用菲林作為一個媒體啦，咁而家咧就用咗一個感光原體咧作為一個媒體嘅啫。基本上咧，主要嘅原理咧係冇改變到嘅。而家我手攞住呢部咧，就係一部 M3 啦。咁點解一部 M 嘅機器咧係咁受歡迎啦？因為本身咧個 size 咧係比較細小啦，同埋輕便啦。佢係用一個光學咧去作為一個對焦嘅系統嘅。咁簡單嚟講咧，就唔使用電啦。咁菲林年代當然係唔需要用電啦。到而家咧數碼年代啦，亦都係唔需要用電嘅，個概念係冇改變到嘅，咁啊變咗喺續航力方面咧就大大嘅提升㗎啦。仲有呢個設計咧就非常大方啦、經典啦，同埋好有品味嘅。但係到而家數碼年代啦，新手嚟講咧都會有啲嘢咧會令到佢哋卻步嘅。好似而家我手頭揸住呢部啦，就係 M10R 啦。咁有個問題就係像素越高嘅話咧，手震嘅機會咧會偏大嘅。仲有咧就係冇防水啦、防塵嘅功能嘅，對焦方面咧都會困難嘅。尤其咧對住咧大光圈啦，或者係長焦佢嘅鏡頭嘅時候咧，對焦咧係一定嘅難度嘅。如果係用 live view 去對焦嘅話咧，反應咧亦都唔會話好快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新手咧又唔一定咧只係可以選擇咧 M 機器嘅。大家咧可能咧都唔記得咗咧，其實 Leica 咧有一個 SL 嘅系列嘅。嗱 ，Leica 出名咧係因為佢個光學設計啦、鏡頭啦，有100年歷史嘅鏡頭啦，咁有好多嘅選擇啦。每一支鏡頭咧都有自己嘅特色嘅。我諗大家咧要將呢個目光咧放喺嘅鏡頭上面咧，會更加重要。我手上面呢部咧就係 SL2S 啦。其實呢部 SL2S 咧，除咗外形唔似 Leica 相機咧，喺顏色啦、立體感啦，同 M 機咧係不忘多樣嘅，同樣咁出色嘅。好似好耐之前啦，咁我 SL 第一部機出嘅時候咧，我用呢部機咧係影過無數咁多嘅相片嘅，出嚟嘅效果咧係非常咁好，同埋拍攝出嚟嘅成功率咧亦都係非常高嘅，因為始終咧就係呢個 live view 咧係比較順暢啦，係 what you see what you get 嘅，同 rangefinder 嚟講咧係容易去拿捏好多嘅。咁或者唔好講 SL1 啦，講 SL2 啊、SL2S 啦，佢哋都同樣咧係有防水防塵嘅功能啦，有 IP54 嘅，即係話你可能去一啲極端嘅環境啊、落雪啊，或者係有經常會落雨嘅地方咧，其實 SL 系列咧係好適合嘅。就 SL2 同埋 SL2S 咧，同樣係有呢個防手震嘅功能嘅，只要你調節翻去咧本身嘅鏡頭嘅焦段咧就可以㗎啦。如果你係用 L 鏡嘅話咧，一扭落去其實部機知道你嗰個係咩鏡頭嘅。咁就更加簡單啦。SL2S 咧係背照式嘅 sensor 嚟嘅，即係話咧喺低光嘅時候咧，佢個反應係更加好啦。咁配搭翻 Leica 嘅大光圈，喺低光嘅環境咧，係影出嚟嘅相咧係特別靚嘅。如果你要高解像度咧，可以揀 SL2 嘅，有4600万像嘅，仲可以有咧專業嘅拍攝影片嘅規格嘅。所以間唔中咧係會影下片嘅朋友咧，
其實呢部機好啱用。市面上咧有好多拉卡嘅 R 鏡咧，其實價格咧係非常超值啊。咁啊，再配搭翻呢個 SL 系列咧去使用嘅話咧，個比重方面咧係非常匹配嘅。如果某啲場景嘅需要咧，可能要自動對焦嘅話咧，其實佢都有一啲 L 鏡啊，或者 TL 鏡啊去選擇嘅。喺手動鏡方面咧，基本上所有嘅拉卡鏡頭咧都用到噶啦。譬如話好早期嘅 L39 螺絲頭啦，或者 M 鏡啦、R 鏡啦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只要你配搭翻一個合適嘅轉接環就得啦。因為本身個相機咧個設計係俾你攞嚟 live view 嘅，即係一個無反嘅相機啦。咁佢一個流暢度方面咧係非常高啦，刷新率咧係比普通嘅 M 機咧係高好多嘅。所以你見到SL 系列嘅相機咧，就算係第一代都好啦，佢會比而家嘅 M11用 live view 去睇咧，係更加流暢嘅。呢個就係因為咧，佢與生俱來嘅設計理念係唔同嘅。我相信咧 ，SL 系列咧唯一一個缺點咧，就係唔似 M 機啦。嗱，我呢度再總結一下啦。如果你係一個新手啦，咁啊只求咧影到靚相嘅，希望有多啲嘅鏡頭嘅選擇，又間唔中咧有需要自動鏡嘅協助嘅，唔介意外形，咁絕對係選擇咧 SL 系列嘅。咁如果你係想要輕便啦、細小啦，又係外貌協會嘅成員啦，預算咧係充足嘅，可以克服到咧 rangefinder 對焦嘅問題。咁 M 機咧就好適合你啦。咁如果你係新手，你又會點揀呢？如果你覺得我影片有用啦，希望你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